一提到迴旋處咧，無論係新手或者係有經驗嘅人咧，都覺得咦有少少困難喎。迴旋處呢樣嘢咧，最初出現係為咗解決越嚟越多嘅道路啦，交通越嚟越繁忙，車嘅速度越嚟越快，要解決咁複雜嘅路面情況咧，今天就梗係天橋隧道啦，但係要錢噶嘛。咁或者簡單啲，用紅綠燈得唔得啊？嗱，紅綠燈咧有兩個缺點嘅。第一，如果個路口非常複雜嘅話咧，紅綠燈嘅設計咧亦都係好難搞嘅。第二咧就係紅綠燈，如果喺唔係咁繁忙嘅路面咧，譬如着咗盞紅燈，但係紅燈前邊冇車嘅，咁其實咧係浪費咗啲資源，浪費咗啲時間，效率唔高。迴旋處啱啱彌補到呢個空檔啦，即係話如果有好多條路啊，路線都複雜嘅，佢交匯埋一齊，但係交通又唔係認真繁忙嘅話咧，咁我用個迴旋處就可以疏導到啲交通。點解駕駛人士咁怕迴旋處咧？我諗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，迴旋處的確係需要駕駛人做到啲判斷嘅，無論你嘅觀察啊，你嘅準備工作咧，都要做好啲。第二就係香港嘅考牌制度咧，其實好多考牌路線都冇經過迴旋處嘅喎。咁駕駛人對於迴旋處嘅認知咧，就只限於筆試。考到牌之後，揸車出街見到迴旋處，真係唔知點搞。嗱，呢一集咧，我哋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迴旋處駕駛嘅一啲技巧、一啲策略，點樣係好安全、好有效率咁使用迴旋處。香港嘅迴旋處分兩種，一種咧就叫做迴旋處，另外一種咧就比較新啲嘅，最近呢10幾年先出現嘅啫，叫做螺旋處（spiral roundabout）。我哋喺馬路上見到個路牌咧，其實係有分別嘅。嗱，迴旋處咧就係一個好傳統嘅圓形啦，螺旋處咧，你見到嗰個出口咧係彎彎地嘅，我哋應該遠遠就分辨得到前面嗰個究竟係螺旋處定係迴旋處。我哋要做嘅準備工作咧，亦都係唔同㗎。我哋先由迴旋處講起啊！我哋入迴旋處行外圈同埋內圈啦，就決定於我哋入迴旋處之前咧，係停喺左線定係右線啊！我哋點樣決定係行內圈定係外圈咧？其實個原則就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我哋入迴旋處，我哋行迴旋處嘅大部分嘅，即係你6點鐘入，3點鐘出咧，咁我哋咧就建議大家行內圈，因為交通暢順啲啊嘛。咁如果你要行內圈嘅話，你入迴旋處咧就應該喺右線嗰度入去。相反，如果我入迴旋處行一段好短嘅距離，馬上就出㗎啦。咁我哋咧建議大家就行外圈。咁如果你行外圈咧，你就應該將架車喺入口嘅時候咧就停喺左線。個原則就係咁簡單。咁有人就會問，好似呢個圖咁啊，我哋喺6點鐘入，12點出，咁應該點算啊？嗱，呢個係冇絕對嘅答案嘅。行外圈定係行內圈咧，係好決定於你自己揸車嘅信心啦，同埋個迴旋處嘅交通狀況係有幾複雜。仲有咧就係你喺入迴旋處嘅時候，你有冇被逼俾人逼咗去行左線或者行右線？幾樣嘢夾埋，咁樣去決定你入迴旋處嘅時候行邊條線嘅。入到迴旋處之後咧，我哋個信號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你個信號燈係話到俾人哋聽你嗰個行駛嘅意向。譬如舉個例啊，我哋6點鐘入，3點鐘出，咁我哋就靠右啦。呢個時候咧就要打住盞右燈。入咗迴旋處之後咧，盞右燈一路都要着。去到我哋個目標出口之前咧，我哋就要打翻盞左燈喺度駛出去。如果我哋真係冇辦法行到右線，譬如我揸個大巴士好慢嘅，我喺呢度啱啱埋咗站，我根本冇可能喺右線嗰度入去。但係我又真係要去3點鐘方向，咁我都要行外圈啦。記住，如果實際需要令到你一定要行外圈，係行大半個迴旋處，咁唔代表你係錯嘅。你有需要你就咁做，個原則都一樣啦，就係你喺個迴旋處裏邊行嘅時候，你未到出口之前，你係一路打住盞右燈。呢盞右燈係好重要嘅。無論你係迴旋處內圈裏面嘅車，或者係其他路口嘅車，佢見你打住右燈嘅話咧，就即係你代表未曾出呢個迴旋處啊嘛，咁就會經過佢前邊啦，佢就唔可以衝出嚟噶啦。咁所以呢盞右燈嘅你一路着住，去到你要出之前，你就打翻個左燈。咁所以咧，迴旋處你只要燈號打得好嘅話，無論你係外圈或者內圈咧，都唔會話對其他駕駛人士構成危險啊，構成唔方便。信號最重要。
嗱，其實迴旋處咧，佢真係唔係好似紅綠燈啊、天橋隧道咁樣咧，有一個咁絕對、咁清晰嘅優先序嘅。佢係需要我哋有避讓，我哋有好好嘅觀察力。幾十年前咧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哋成日聽啲前輩講，迴旋處，我哋見到內圈有車，我哋應該讓佢出嚟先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禮貌，係一個君子嘅行為。因為我哋喺馬路上高咧，其實最難就係估其他車嘅動向。但係迴旋處咧，其實好容易估嘅。所有喺迴旋處入邊嘅車，佢最終都要出嚟嘅。所有喺內圈裏邊嘅車咧，佢最終亦都會吸翻外圈嘅。既然我哋知道佢對方嘅意向係咁嘅，咁我哋做個順水人情，做一啲君子嘅行為，咪俾佢出先啦。咁啊，減少衝突，減少意外啊嘛。嗱，但係記住呢樣嘢係一個禮貌嘅行為，就唔係一個法例上高限定咗內線係有優先序。真係唔好彩撞咗車咧，就真係睇地線。到時邊個啱邊個唔啱咧，就真係要上去法庭嗰度拗嘅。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迴旋處我哋係要好啲嘅觀察，好啲嘅禮讓，咁先至係一個辦法嚟嘅。香港除咗有迴旋處之外咧，近呢10幾年咧，仲引入咗一種叫做螺旋處。咁點解會有螺旋處咧？佢個好處喺邊度咧？因為喺迴旋處內圈嘅車一定要 cut 一條線出翻去外圈先出到出口啊嘛。咁呢個 cut 線動作咧，往往就係交通意外嘅根源嚟嘅。螺旋處嘅設計咧，就係喺地線裏邊清楚劃明咧，內圈嘅車唔需要 cut 線咧去駛離呢個迴旋處嘅。咁令到成個迴旋處嘅使用效率同埋個交通意外咧係可以降低。但係當然我哋個原則就係你要識用至得嘅。點用法咧？嗱，凡係見到螺旋處，記住個原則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你係一入螺旋處即刻出嘅，就靠左線。如果你唔係第一個路口出，無論你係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啊，一定要行右線 cut 入去內圈。咁你喺內圈裏邊咧，去到你想要個路口咧，你就好方便咁駛出去。呢個時候咧，你係唔需要 cut 線，係正線嘅。相反，如果因為有特別嘅原因，你冇辦法行到內線，你係要行外圈咧，呢個時候咧，你每次經過個路口咧，其實你係做一次 cut 線嘅動作，你要睇到清清楚楚。如果有車過嚟嘅話咧，係對方有優先嘅。咁所以咧，免得過你就唔好行外圈啦，一定要行內圈，咁你就可以好暢順咁樣使用螺旋處。咁我哋用螺旋處個燈號應該點樣打咧？其實同迴旋處一樣嘅。如果你馬上轉彎嘅，咁你就靠左線打左燈，一駛入嚟即刻出啦。如果你係要使用呢一個螺旋處嘅，你靠右你就打住個右燈。當你去到你個目標出口要出嘅時候咧，雖然你係正線啊，你冇 cut 個線，但係都應該打個左燈俾人哋睇你個動向。因為咧，迴旋處裏邊好多車嘅，一定要除咗知道對方嘅動向之外咧，你仲要俾對方知道你嘅動向。今集我哋介紹過迴旋處同埋螺旋處嘅使用方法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歡迎留言俾我喎。下一集我哋會講一啲新手面對迴旋處經常出現嘅問題，仲會講下香港一啲比較特別嘅迴旋處同埋佢嘅應對方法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